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金仔嘅 channel 啊。有人問金仔，喂金仔，我有大嚿錢，諗住未來8年、10年都唔用噶啦。而家美股咁高，我係咪應該分12期慢慢入，分散風險呢？你仲以為自己係中學生分期買電話咩？如果你20歲，每個月供 MPF 咁供，我唔理你啦。但你而家係中產，準備退休，你仲玩呢啲機械式嘅分期？各自一插就係幾日跌15%，你分12期買，前半年買晒嗰啲高位，咪等於自殺。今日金仔同你拆解下專業人士嘅3層建倉法，仲會公開我哋嘅資產配置添。如果你係投資嘅初哥，想揾技巧又想要投資懶人包，入嚟金仔嘅 Telegram Channel 就啱晒你啦。快啲 click 入下面 description 嗰條 link， 加入金仔嘅實戰營，我哋喺入邊直接開波傾翻市場第一手消息間。好，入正題先，想知真正嘅專業人士點樣喺高位入市呢？先講翻而家個市況先，標普500突破歷史新高，就算中東打仗，啲錢都湧入去美國。納斯達克同樣都係破晒頂嘅，道瓊斯仲差3% 先破頂嘅。呢個係牛市3期嘅典型症狀，高位波動大，震倉頻繁。你睇下今年2月28去到3月1號嗰個禮拜，幾日之內就跌咗10幾個%。如果你用機械式每月咁樣買，前6期買咗，後6期面對大跌，跌嗰陣時你冇晒子彈，又唔敢買，結果呢，高位入咗貨，低位就冇錢留啦。你話係咪輸緊啊？想喺高位生存，你要學識專業人士將啲錢分為3部分，好似食3層假下午茶咁。第一層基本倉，30至到40% 嘅資金，呢一層係用嚟防止 FOMO嘅。呢30至到40% 要分開3至到4次咁樣買。例如未來1個月分批入，因為冇人知道高位係咪可以再高，你一定要係有貨喺手，先唔會睇住人哋賺到笑，自己又抌春飲。第二層回撥倉，30至到40% 資金，呢一層係要用嚟回調嗰陣時加倉嘅，要識機制，由高位跌5%，加10% 嘅資金，再跌10%，就再加10% 資金，再跌15%，就再加埋剩低嗰啲資金，咁樣加落去。牛市3期嘅回調一般唔會超過20%，所以如果你跌15%已經加大咗大部分嘅子彈，平均嘅成本就會比高位低 7.5% 左右。當大市反彈突破高位，你已經賺錢啦。第三層極端倉，呢層就係留俾黑天鵝事件嘅，例如中東戰爭升級啦，油價飆升啦，市場全面恐慌，嗰陣人人都恐慌出貨，你就要反人性咁樣入市啦。好多人都想知道我點樣分配，好坦白咁樣講，我7成係物業嚟嘅，自住加收租，3成係流動資產。喺我嗰3成流動資產入邊，高風險嘅股票啦，長期維持喺9至到10% 左右，就算牛市我都有條底線。中風險債券大約11%，呢層係我嘅定海神針嚟嘅。低風險定存現金，剩低嗰啲就隨時準備救火啦。股票倉位長期維持喺9至到10% 左右，就算牛市我都唔會加超過呢個數嘅。講到債券，大家都記住，退休係要穩定嘅現金流，唔係叫你搏命。唔好聽人哋講內房債7至8厘就衝入去。金仔揀債有3條不二法門嘅，即係揀 A 級以上，違約風險低，你先瞓到覺。發行商係大藍籌，穩陣過你阿媽。唔好貪高息，出得10% 利息俾你，即係話佢好唔掂啦。記住，你貪人哋嘅利息，人哋貪你嘅本金。想了解下有關債券或者債券嘅 ETF， 可以入翻呢條片睇下。退休要嘅係穩定嘅現金流，唔係搏命。金仔嘅觀眾好多都已經唔係後生仔啦，冇時間翻身。如果你仲未退休，仲係得個10零萬，就唔好諗得咁複雜啦。頭幾年儲住啲錢之後先諗投資。如果你資金唔多，買唔到10隻股份，分散風險，又唔識分析，最簡單直接就係買指數基金啦。港股呢，盈富基金2800，一注錢買晒全港嘅精華。美股 SPY 或者 VOO， 簡單粗暴，每個月儲4-5千蚊，10年之後你就有60-70萬。到時你見識多咗，本金厚咗，先諗翻分層建倉。退休計劃係一場馬拉松，唔係100米衝刺，跑得快冇用嘅，跑得耐先至係贏家。今日最後總結，記住3句：唔好分期，要分層。而家係牛3，唔係供強積金，分開基礎每條極端3層入市，高位有貨攞底，低位有錢留底。退休要穩，唔好搏。債券要買大藍籌 A 級貨，你貪人高息，人貪你本金。先處後投，唔好急。錢少就乖乖地咁樣買指數基金。馬拉松係睇邊個跑得耐，唔係睇邊個跑得快嘅。如果覺得今次嘅內容對你有啟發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金仔嘅 channel 啦。我係金仔，下集見，拜拜。